今集會帶大家去黃背嶺站嘅深業東嶺，入邊有個盒馬超市 Outlet， 再去埋黃背嶺街市睇下，最後再去食脆肉玩火鍋。鍾意睇我哋去唔同地方食好嘢或者服嘢，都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仲有記得要開啟埋小鈴鐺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嘅影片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小明食。今次小明經蓮塘口岸過關，一過完關見有啲肚餓，就幫襯呢間3樽湯包，買咗10蚊4隻嘅生煎包，外層煎得幾脆，入邊都有少少肉汁嘅，都唔錯。跟住就搭地鐵嚟到黃背嶺站啦。小明真係好耐冇嚟過啦，原來而家 A 出口有條地下街，可以直接行到去深業東嶺，唔使喺地面過馬路，真係方便好多。唔知遲啲嚟呢度會唔會已經開晒鋪頭呢？而家成條地下街啲鋪頭都係吉嘅，沿路一路行到盡頭就有扶手電梯上返地面啦。一上嚟就見到又係賣鵝貨嘅鋪頭，但相信呢啲鵝貨嘅熱潮都已經過咗啦。呢個深業東嶺就冇乜行街嘅商店啦，主要都係食肆多。呢度仲有間盒馬 Outlet， 本身仲以為 Outlet 會係好大間，點知係有細有臭。小明入到去係閉住氣咁影咗幾鏡就走咗，入邊主要都係買啲新鮮食品。見未夠鐘食飯，我哋就行咗去黃背嶺街市望下睇下有咩買啦。一入到去就係幾檔賣新鮮豬肉嘅，有檔賣水果嘅，呢檔就賣糧油乾貨。跟住仲有幾檔賣海鮮嘅，微信收款33元。呢個街市唔係好大，所以我哋好快就行完一圈啦。晚餐我哋就去返深業東嶺入邊嘅呢間魚盤膳食脆肉玩火鍋啦。餐廳個裝修都幾新淨，值得一讚嘅係呢度有好多部冷氣，真係冷氣十足啊！餐廳做緊活動，喺大眾點評度打卡就會送呢支檸檬茶啦，飲落唔太甜，味道都可以嘅。我哋喺大眾點評度叫咗個2人餐粥底打邊爐，一上台服務員就將魚骨放晒落個煲度煮啦。呢個係套餐入邊嘅涼拌魚皮，魚皮都幾大塊，食落口感係好爽脆，完全冇腥味，師傅處理得幾乾淨。佢哋用咗少少辣油、芫茜同蒜頭一齊撈，味道清新又開胃，辣度啱啱好，唔會搶咗魚皮本身嘅鮮味，作為前菜都唔錯嘅。
呢個係脆肉鯇魚片。呢度嘅脆肉鯇魚片真係抵讚，每片都切到好大嚿，厚度適中，淥完之後都唔會縮水。魚皮部分特別爽脆，同魚肉嘅嫩滑形成對比，口感好豐富，而且師傅起骨起得乾淨，食落完全唔使擔心有骨，可以放心大啖大啖食。呢度嘅魚片都幾新鮮，不過食落就唔係好濃魚味啦，要點一點個醬汁食就 OK 啦。講起醬料，呢度個醬料台除咗有常見嘅配料之外，仲有埋檸檬葉俾你揀，好似都比較少見嘅。呢碟係我哋另外加嘅脆鯇魚腩，62蚊。魚腩部位好肥美，脂肪分布均勻。淥熟之後，食落去口感好爽脆彈牙，仲帶有魚油嘅香氣，非常滋味，仲要一啲都唔油膩。點少少豉油食，更加能夠帶出魚腩嘅鮮味。如果鍾意食爽脆口感同魚油香，都可以叫呢個嚟試下。魚腩位個魚味會濃過魚片啊！呢個係套餐包埋嘅小食，避風塘魚柳。魚柳炸得好香脆，外層金黃酥脆，內裏魚肉依然保持嫩滑，一啲都唔乾。呢個魚柳都幾多骨，食落就唔係有太多肉可以食到啦。味道都幾香濃野味，微微嘅辣，味道都唔錯。呢個避風塘魚柳香口得嚟又唔油膩，送酒或者就咁食都一樣咁正。呢個都係套餐入邊嘅手打脆肉鯇魚丸，魚丸紮實得嚟都好彈牙。呢個手打魚丸咬落去非常紮實，但又保持到彈牙口感，完全唔會又粉又腍。呢粒魚丸應該真係幾真材實料。套餐包埋都唔錯嘅，我哋仲有加咗呢個每日限量嘅魚雜，65蚊。呢份魚雜份量都算合理，魚雜處理得幾乾淨，完全冇異味，值得一讚。不過味道方面就比較淡，冇咩特別突出嘅風味，可能因為湯底唔夠濃郁，所以魚雜本身嘅鮮味唔太出啦。想食魚雜嘅話，可能叫佢過遮煲會好啲啦。咁樣打邊爐淥嚟食真係冇咩味，或者可以叫其他嘢嚟食仲好啦。套餐入面嘅生菜都幾新鮮㗎，食完之後原來仲可以加啲米飯落去煮粥食，但我哋已經食到好飽，就叫服務員唔使加啦。食完之後仲有雪糕可以拎嚟食，但我會建議唔使試，因為真係好鬼難食。總括嚟講，今次呢間脆肉鯇打邊爐都算係正正常常啦，魚肉同埋其他材料全部都好新鮮，冷氣又夠，都坐得幾舒服。最開心係可以慢慢食，唔會有服務員瘋狂幫你淥嘢食，好似想你快啲食完快啲走咁。如果大家離開黃貝嶺又想食脆肉鯇打邊爐嘅話，呢間都可以一試嘅，但如果係特登嚟食，可能又未必啦。最後講一講今餐一共食咗幾多錢啦。我哋叫咗個大眾點評嘅2人餐，178蚊。套餐入邊有5常粥水鍋底、脆肉鯇魚片、魚骨、手打脆肉鯇魚丸、避風塘魚柳、生菜、涼拌魚皮。我哋另外再加咗脆鯇魚腩，62蚊，同埋每日限量嘅魚雜，65蚊。今餐2個人一共食咗300蚊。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大家記得要 like 呢條片，同埋俾個免費嘅訂閱小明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真係好多謝你睇到嚟呢度，小明仲有其他影片㗎，記得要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啊！